我哋參考邊條題目啊2005年 Paper 2第7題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就咧講過啦。我哋咧如果要解呢個方程咧，聯合方程嚟話3 alpha 減5塞入去，就然之後咧係解 quadratic equation 咧二次方程，咁我哋可以計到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就嘗試下，如果我哋真係唔識做呢條數嘅時候，咁我哋可以用啲咩辦法咧？代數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觀察到咧 beta 嘅答案已經出咗2個4，2個3。咁我哋咧就嘗試下邊啲數咧代入去咧可以做到。咁不如我哋由頭開始試起先啦。咁當 beta 係4，咁試起啦。咁睇下係咪啱。咁首先我哋用呢步式咯喎。咁如果 beta 係4嘅話，即係4等於3 alpha 減5啦。5掉嗰個係9啦。alpha 係幾多啊 ？alpha 就係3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將 beta 係4 ，alpha 係3，而家由呢步式得出嚟嘅嘢擺入邊步式好啊？擺入上面嗰步式啦。第一步式啦嚇，咁嘗試睇下咯喎。left hand side 左方啦，就會係4。冇錯啦，4啦嚇 ，beta 嚟噶嘛。right hand side 就係右方啦 ，alpha square 和 alpha 係3嘅 square 減5啦，9減5係4。咦？咁即係話呢個係咪答案啊？呢個係答案喎。嗱咁 beta 4 alpha 3嘅時候咧就係答案啦嚇。咁而家肯定咧 beta 4嘅時候咧係答案，咁邊個會係唔啱啊？ B、D 一定錯啦。係啦，因為佢冇4啊嘛。咁而家唯一咧，我哋仲要試多一樣嘢喎，知唔知仲要試埋邊個啊？兩個都有4啦。兩個都有4就試埋負5啦。冇錯啦，因為睇埋咧負5啱唔啱？咁我哋快啲試埋負5啦。又同頭先一樣啦，將負5塞入呢步啦。負5等於3 alpha 減5。負5掟翻過嚟咧就冇咗咯喎，加5啊嘛，3 alpha。3乘 alpha 係0喎，即係 alpha 係0。咁我哋又再嘗試啦，將 beta 負5 alpha 0咧，再試翻入第一步式。第一步式嘅 left hand side beta 就係負5啦 ，right hand side 右方就係 alpha square 減5啦，即係0嘅2次減5，即係計到幾多啊？都係負5喎。咁即係 beta 負5等於負5嘅時候，係咪答案啊？係答案啦。所以正確答案係 C。咁咧，我哋就好快可以做得到啦。